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就想教大家我點樣化我嘅日常妝啦。OK， 首先化妝之前咧，我每日都會搽咗我嘅 moisturizer 先啦。我而家用嘅咧就係呢個 Perricone MD Oil Free Hydrating Cream， 然後咧就要搽 primer 啦。我皮膚咧大家都睇到啦，我係出好多暗瘡啦。其實佢而家咧都冇 active breakout 噶啦。呢度咧雖然睇落好似好紅好腫咁咧，但係其實佢呢啲都已經出晒嚟啦，已經平翻晒啦。但係而家就好可惜咧，有個 scar 喺度咯。咁首先咧我就會用 primer 啦。咁我而家用緊呢個 primer咧好好用啊！如果大家想揾一個有防曬嘅，亦都搽落好滑嘅 primer 咧，就一定要試下呢個。呢個就係 Supergoop 嘅 Unseen Sunscreen， 有 SPF 40。primer 之後咧就會用遮瑕膏啦。咁我而家用嘅呢個咧，其實我係唔中意用嘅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而家只係有呢一支，我已經買咗支新㗎啦。咁嗰個咧就要等佢寄嚟咯。呢個咧我係好耐以前買㗎啦，或者都已經過咗期啦，我都唔知。但係呢支咧我係好幾年買㗎啦，所以或者真係已經過咗期，但係又未用晒，我覺得又好似好嘥咁，所以而家暫時都用住佢先。大家都見到而家我呢邊塊面咧就出咗好多暗瘡，所以我首先咧就要 conceal 咗佢先。唔好笑我，呢個咧就係我喺 Sephora 攞嘅 sample。點解攞咗個 sample 咧？因為其實我想買嘅嗰支 foundation， 但係嗰日去到咧，佢就冇晒我嘅顏色，所以咧佢就俾咗個咁細細嘅 sample 俾我。呢個真係好好用，我好中意呢個。呢個咧就係 Hourglass 新出嘅 Vanish Liquid Foundation， 我用嘅顏色咧就係 Warm Ivory。呢個 foundation 係非常之 full coverage 嘅，所以用少少咧，哇！我諗咁都太多啦，用少少咧佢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咁就首先向啲暗瘡度點一點，跟住咧我就會攞個咁樣細細嘅掃，係咪叫做掃啊？咁就輕輕咁樣插入去，嗱，一遮就即刻遮到晒啦。跟住呢邊咧又係咁樣插插插。咁下一步咧我就搽我嘅粉底啦。呢個咧亦都係我新買嘅 Becca 嘅 Aqua Luminous Perfecting Foundation。以前嘅我咧用乜嘢都係要比較索油嘅 mattify 啲嘅，但係而家反而年紀大咗少少咧，就覺得其實咧啲皮膚咧如果係有少少光澤咧，係睇落咧個樣後生啲嘅。如果佢有時 matte 得滯咁 flat 咧，睇落咧就好似好多紋啦。雖然我知我自己都唔係話老係嘛。今年咧就26歲啦，但係26歲比起16歲嘅時候就爭好遠啦。但係總之而家咧我就比較中意搽翻啲比較有保濕成分嘅粉底，等個皮膚睇落咧就冇咁乾。我諗大家都一直喺度留意緊點解我嘅額頭咧咁黑，即係同我塊面呢度咧係爭好遠嘅。但係醫生話有啲人係會咁嘅喎，有啲人咧就係比較個額頭呢個位置多 pigment。哇！而家好似越嚟越黑咁嘅。OK， 下一步咧就要搽 powder 粉，係咪啊？係咪叫做碎粉？但係呢個係 press 嘅喎，唔知係咪算唔算係碎粉咧？呢個 powder 咧我就好中意用。呢個粉點解我咁中意用咧？係因為佢真係搽落好滑，唔需要用太多，因為有時咧如果用得太多嘅話咧，睇落個皮膚就好似好乾、好 tight 咁樣。所以我只係攞佢咧嚟遮啲毛孔嘅啫。畫眉呢個步驟咧，有時我覺得真係好討厭啊！尤其是如果你條眉好似我咁樣咧，可以點畫咧？可以點樣救佢咧？我真係好羨慕有啲人咧條眉好粗嘅，又好黑嘅。而家用緊呢支咧就係 Anastasia 嘅 Brow Wiz 嘅顏色咧就係 Caramel。下一步咧就搽一搽呢個真係唔知叫做咩咧 bronzer， 就攞呢個掃，話呢個掃你即係陰公啦，你睇下佢呢個掃邋遢到真係，唔怪之我有暗瘡啦真係。咁而家咧我就中意喺呢一個位置咧搽少少，跟住咧我就中意點少少
就響個鼻呢度就求其咁樣撥兩撥啦，咁佢就有翻少少顏色咁就得㗎啦。OK， 下一步就搽胭脂啦，呢個就係 Tarte 嘅 Fairy Flush Amazonian Clay 12-Hour Blush， 佢叫 12-Hour Blush 真係冇錯嘅。呢個搽咗之後呢，成日都喺度噶，真係唔甩噶，唔好搽太多，如果唔係好似個馬騮咁。下一步咧就用呢一個，佢咁大支咧，真係唔知會用幾耐先至用得完啊！佢就可以用嚟 highlight 啦，咁就攞個 beauty blender 就咁樣彈兩下。我呢邊皮膚比較滑啲，咁我搽咗咧睇落幾滑。OK， 下一步咧就化眼啦。平時化眼咧，其實我都唔係話會化得幾多嘅，比較都係 keep 得 natural 啲咯。首先就用咗呢個 lid primer 先啦，呢個就 Smashbox 嘅 lid primer。用咗呢個之後咧，佢就比較會索油，因為我個眼皮呢度咧就會出好多油嘅。平時如果唔用嘅話咧，咁啲 eyeshadow 咧到過咗幾個鐘之後咧就睇落冇咁好睇咯。然後咧就用我最中意嘅 palette， 呢個咧就係我同 Pixi 出嘅，我哋響2018年咧就 collab 過啦，咁我哋就出咗呢一個 makeup palette， 佢亦都跟有支眉筆，唔係眉筆，呢個係眼線筆，一邊咧就有 liquid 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有 pencil 嘅。呢支筆點解咁好用咧？係因為佢真係唔甩嘅，你搽咗之後咧，就算你喊啊，或者你眼出幾多油啊，佢都唔會甩嘅，所以我好中意呢支眼線筆。呢個 kit 成為美金20蚊，好似19蚊99咁上下，所以係好抵嘅。呢個 palette 咧就有6個顏色啦，呢6個顏色都係我自己挑選嘅，就係我最中意用嘅顏色。咁平時咧，如果淨係化我嘅日常妝嘅話咧，咁我只係會用呢一個顏色啦。呢個顏色叫做 Girl， 咁咧我就攞自己個手指啦，撥上去。其實都唔算係撥啊，只係咁樣插落去，咁咧就睇落對眼咧就精神啲。下一步咧就要捲一捲啲眼睫毛，然後咧就搽眼睫毛膏啦。我而家最中意用嘅咧都係呢一個，好似係日本牌子嘅，叫做 Heroine Makeup。呢個咧係我個朋友介紹嘅，真係好好用啊！如果你啲眼睫毛好似我咁樣咧咁鬼短嘅話咧，或者你次捲完之後一搽咗眼睫毛膏，啲眼睫毛又揼翻落嚟嘅咧，一定要試下呢個，因為我啲眼睫毛咧好薄啦，咁次一搽咗啲眼睫毛膏之後咧，佢就會太重啊，咁啲眼睫毛咧就會垂翻落嚟啦。但係呢一個佢個 formula 係可能因為佢 waterproof 啦，咁呢個用咗之後咧，啲眼睫毛都會咁樣彈起上嚟咯。就係咁多啦。其實我日日化嘅妝咧都係咁樣咯，比較簡單。嘴唇咧，其實我多數如果有搽咗潤唇膏咧，咁就已經夠噶啦，我都唔會話點樣搽唇膏嘅。但係如果我真係想有少少顏色嘅話咧，我就中意用呢個 ColourPop 嘅 Cinnamon Cream， 我就中意咁樣喺個中間嘅位置點兩下，咁就已經夠啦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咧，今日個妝咧就完成啦。希望大家中意睇啦，希望我講嘅中文都唔算太差。咁如果今日我所用嘅 product 大家都中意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寫好晒響下面個 description box，咁你打開咧就會見到我所用嘅 product 全部都會寫低晒響度噶啦。咁開心嘅時間咧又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咧講拜拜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